哇，真係好靚啊！老闆娘，幫我包起佢。老公，俾錢。太太，你眼光真係好好啊，好似咁大隻咁完整啊，喺市面上啊真係好搶手噶。請問用咩付款方式呢？老公，我睇。哎呀，先生啊，呢張卡咧過咗個限額碌唔到啊，請問仲有冇第二張卡呢？冇可能㗎，我張卡仲有50幾萬限額喎，你試試？啊，好啊，我試下。好啦，唔使再試啦。張卡得返2萬幾蚊咋？吓？2萬？我明明記得有50幾萬限額㗎喎。早2日啊，我細佬話想買車唔夠錢，咁我咪碌卡借錢幫佢買咯。咁有咩問題啊？吓？你碌咗40幾萬卡，你都唔話我知？你話借俾佢就借俾佢？你跟咁惡做乜啫？我做家姐啊，個細佬話想買架車啫，我冇理由唔幫佢噶嘛。咁佢買架車嚟做乜嘢啊？係啊，我姨啊話想介紹女仔俾佢識啊。佢之前啊就係因為啊冇車啊，派頭唔夠。咁而家有架車，人哋咪唔會睇小佢咯。你做人哋姐夫咪幫下佢唔得啊？吓？我仲唔夠幫佢啊？佢之前份工都我介紹俾佢，佢做唔夠幾日就辭職唔做啦。咁又點啫？咁佢話辛苦啊嘛。佢話份工辛苦，咁我返工唔辛苦啊？佢都25歲啦，唔係細路仔啊！之前我介紹咗幾份工俾佢，佢都話辛苦唔做。咁啊點啫？咁我哋係姐夫同埋家姐嚟噶嘛，我哋點都應該要幫佢噶。